嚇。咁另外咧就夏天將至啦，屯馬線嘅戶外車站由沙田圍去到烏溪沙段，夏天嘅時候咧個候車間咧候車嘅地方環境都比較熱嘅，又好似康城嘅地鐵站 C 出口咧，我頭先聽到處方或者港鐵講，而家進行緊有掛130部130部掛長線啦，或者分階段更換啲製冷系統。咁康城站會否係納入呢？咁另外呢，就其實我都好想你哋優化翻嗰個鐵路地鐵站嘅一啲無障礙通間嘅，例如康城 B 出口咧係一個大站嚟嘅，我形容因為將軍澳線有成6分鐘先等到一班即係繁忙時段，咁會否喺呢個信號系統未改善之前呢，港鐵可以加密到4分鐘呢？同埋因為佢人頭湧湧啊，好似頭先林議員都提過，即係如果只得一個升降機呢，就唔理想嘅。咁喺呢啲大站會否加強呢個增加呢個垂直嘅升降機系統，方便無障礙呢？最後就係 AED 機呢，我知道你哋每個站都有 AED 機㗎啦。咁但係呢，會否好似一啲出口咁樣加大嗰個展示，方便即係拯救？唔該，主席。於嗰個將軍澳線服務，咁多謝方議員嘅個意見啦。咁我哋咧都會不斷咁喺度睇住嘅嚇。咁我哋會睇住嗰個我諗會睇住嗰個整體嘅運作情況啦，睇住嗰個乘車嘅模式啦，嗰個客量嘅變化需求咁樣，再諗有啲乜嘢可以優化個空間嚇。咁都多謝你嘅意見先，或者睇下李女士仲有冇啲咩特別喺 AED 機啊，或者係嗰啲可唔可以補充下？係李女士，關於 AED 機嗰個設置個 signage。多謝主席同埋多謝方議員嘅提問。咁我哋而家其實有指示嘅，咁亦都有即係喺我哋嘅網頁其實都有我哋嘅資訊擺咗喺邊度嘅。不過我聽到即係呢個我哋翻嚟再睇睇會唔會大隻啲，係就大隻啲。我哋翻嚟再睇啊呢個嚇，唔該晒。好，唔該晒。